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咧一個叫做五色福音筆。傳統嚟講，我哋派福音單張係點嘅咧？派嗰個咁樣咯，收嘅咧咩？哇咩嚟㗎？咁多字嘅，唔要咯咁樣。但係今日咧，我介紹一樣全新嘅傳福音工具，叫做五色福音筆。嗱，睇住咯，我用1分鐘咧就將個福音好簡單講一次。起初神創造天地嘅時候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啊？好靚嘅喎，充滿咗生機嘅。但係好可惜。有罪嚟到呢個入侵咗嘅世界咧，令到咧成個世界咧就破壞咗啦。但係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高，要做嘅工作就係要將佢嘅寶血流出，使我哋咧塗抹咗我哋過犯。因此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稱義成聖，得到去呢個嘅潔淨啦。我哋仲可以稱為神嘅兒子，有重新嘅身份，戴上一個榮美嘅冠冕。大家願唔願意相信呢？就係咁簡單，用1分鐘時間講明，拜拜。